你收到我 CV，但係我見工嘅時候你仲要我填 application form 咧？父母係咪健在啊？點解我要請你啦？係憑我徹底的勇氣。未見我之前就要去 contact 我前僱主咧，我就覺得真係好奇怪咯。Hello， 歡迎大家收聽職職局職職，我係 Tammy， 我係 Helen。咁咧，我哋兩個已經成為咗呢個職場老靈魂好一段時間啦。但係其實咧，我哋都後生過嘅，係啦。咁所以咧，我哋今集就會分享下我哋自己後生嘅時候去見工，作為呢個 interviewee 遇到嘅一啲奇怪問題同埋奇怪嘅見工經歷啦。我覺得係會遇到一啲好奇怪嘅問題咯，即係特別係問及你一啲嘅私人嘢咯。例如佢問你你喺屋企排行第幾啊？查家仔，你父母係咪健在啊？即係你結咗婚未啊？跟住又或者問你你生肖屬乜嘢啊？咁樣咯。即係我覺得有啲公司可能佢想睇你同個公司夾唔夾，或者佢哋好信風水呢啲命理你嘅嘢，所以想睇下你同個公司夾，或者同個老闆或者同個上司夾唔夾。但係我覺得呢啲問題咧，多數係應該係出現喺啲細規模嘅公司，真係可能係啲中小企啊，或者係個老闆直接自己見你嘅，應該就會問呢啲咁 personal 嘅問題。但係如果你大公司，我諗應該，但係呢啲問題我會好唔想答咯，即係你喺屋企排第幾？我點解要講俾你知啊？係咯，其實真係同我工作能力完全冇關係咯，所以我係極唔想答咯。但係我知道而家都仍然有好多人都會問呢一啲嘅問題，甚至乎而家興MBTI 係啦，好多人都會問。即係我覺得呢個反而我理解咯。我覺得呢個係完全可以睇到你係咩性格啊，你工作嘅表現係點，大概可以有個 reference 參考咯。但係如果問你生肖呢啲，我就覺得即係太過 personal 咯。都係啊，同埋我係自己覺得，咁我嚟見工，我唔會 expect 你問一啲同工作無關嘅問題啊嘛。咁我就會好突兀咯。但係咧，成日好多時見工咧，都會問一條問題咧，我係覺得好扯火。即係我每次聽到我都會覺得，其實你問呢條問題，你想我答咩啫？嗰條問題咧就係問有好多唔同形式嘅。第一可能佢就會問我憑乜嘢要請你啦？跟住第二可能就係會問點解你需要呢份工啦？又或者係點解我要請你啦？其實咧，我聽到類似呢一類咁樣嘅問題咧，我都會覺得好扯火，因為我係覺得你想我點樣答啊？我係咪可以好老實咁樣答你啊？講真，10個有10個嘅嗰個 subtext 都係因為錢㗎啦。唔通我去見呢份工，我真係為咗哇？因為咧你公司真係好好啊！你公司嘅行頭咧係最 top 㗎，或者我覺得你公司福利好好。唔通我真係要講呢啲？我見到有網友答話憑我徹底的勇氣。你下次如果見到有人問你咁樣，你可以答佢呢一句。因為我係覺得其實我有幾多斤兩，你睇我 CV 你都知啦。咁你叫得我嚟 interview，你都大概知道我有幾多斤兩啦。咁點解你點解要問一條問題？我點解要去 sell 自己俾你咧？呢個係其一啦。其二嘅係點解你要逼我去讚你公司咧？即係你問點解你要加入呢間公司啊？咁冇㗎，其實我真係要講啲好冠冕堂皇嘅嘢咯，咪就係話你公司可能個聲譽好好啊，福利好好啊咁樣。咁其實最後嗰個答案咪就係因為為咗錢咯。係啊，我覺得問呢個字係好唔禮貌咯。憑乜嘢呢3個字係有啲唔禮貌，覺得自己好似高高在上。係啦，你係 interview 㗎咋咁樣。係啊，係我揀你啊咁樣嘅感覺。我覺得點解啊？即係你同埋我係覺得你問呢啲問題，其實你可唔可以換一換你嘅問法？係啦，即係譬如可能你問話你覺得你自己以你以前自己嘅經驗點樣可以貢獻到呢間公司？點樣可以用喺你而家呢個職位上面？即係我覺得你咁樣問嘅話咧，我就會覺得唔 make sense 嘅。係啦。但係如果你突然間問我做咩要請你啊？或者點解你要揀我哋公司啊？咁樣我就會覺得點解你要逼我講大話？點解你要逼我擦鞋咧？係啊，即係我覺得呢個係呢啲題目係好 common 嘅，喺 interview 係會見到嘅。但係對我嚟講，我都會覺得係一啲好荒謬嘅題目咯。我都覺得係啊，即係我覺得佢可以禮貌啲問你咯。係啊，或者我問下你嘅長處係啲乜嘢啊？點樣貢獻到間公司啊？即係俾你發揮到你嘅才能啊嗰啲。但係就唔好問呢啲憑乜嘢咯。係啊，同埋咧有一啲工咧，我之前見過有啲工咧係會花你一整日嘅時間去見咯。係啦，又或者係有啲工係未見官先打50嘅，就係你都未做到嗰份工啊，你就要可能自己去付出錢啊時間去 interview。咁我之前即係 Form 7臨入大學之前咧，我係有見過做空姐嘅，係啦。咁嗰間公司咧就都係龍頭公司嚟㗎啦，都出名嘅。咁咧佢個 即係佢嗰個interview 嘅 invitation 咧，佢都寫得好清楚，你嗰日要點樣着啦，要點樣去預備啦。咁佢講到明要紮得好空姐計，係啦，空姐計啦。跟住講到明一定要有 make up 啦，跟住之後同埋你要有 suit 啦，同埋要高踭鞋。咁嗰陣時咧，我就會覺得你都未請我做嘢，係啦。跟住之後咧，佢 assume 你每人可能屋企都一定有套 suit 有對高踭鞋。咁我就喺度諗，如果我冇咧，咁點啊？咁所以咧嗰陣時，我為咗去見呢份工咧，我就已經未見官先打50，我就係要拎嚿錢出嚟去買套 suit 買對高踭鞋啦。跟住呢個其一啦，其二就係嗰個見工嘅過程，佢係講到明我係要你 reserve 一整日俾我㗎。咁嗰個過程就係首先你去到佢個公司啦，咁跟住第一 round 咧，好似8點零9點鐘就開始㗎，都好早啊。咁啊第一 round 都係度高磅重啊，跟住同埋伸手睇下你可唔可以 reach 到嗰個高度啦，因為生行李箱個高度。跟住之後咧，其實呢一度咧已經 foul 咗一批人㗎啦，因為真係會
啊，唔夠高嘅，因為佢係要你除鞋嘅。咁跟住之後就去第二 round，第二 round 咧我已經覺得好辛苦，就係咧要做一個大概1個鐘頭嘅電腦 test，咁就係test 你嘅 scenario 啦，佢會俾啲情景你，跟住睇下你點樣處理啦，然後就係仲有係 test 你嘅英文能力啦，咁然後其實你對住個電腦咧做差唔多，我諗都有100幾題啊，我諗150題左右啦，好長㗎，同埋好攰㗎，即係你諗下你一朝早起身，跟住然後你對住個電腦喺度做呢啲 MC， 仲要冇錢嘅，仲要冇錢，係啦，咁 anyway 啦，然後咁就出咗成績啦，咁你 pass 就可以去到下晝 afternoon session 啦，咁基本上你完咗呢個電腦 test 其實你夠鐘食飯嘅，咁就去食飯啦。食完飯翻嚟咧，咁咧佢就下半 part 咧就係要分組去 debate，咁佢就會派條題目俾你啦，分2 team 人咁樣。咁其實佢 debate 咧，其實佢唔係睇你拗唔拗得贏啊，或者你 present 係點樣，其實佢主要係去觀察你點樣去同你啲 team 嚟去溝通啊。我諗成件事就係類似當假設飛機真係有事故啦，佢要去睇你點樣去同你嘅 teammate 合作，去傾點樣去決策。所以其實喺你討論嘅過程入面咧，佢已經喺度俾緊分嘅。我覺得其實嗰個 session 咧係勁似嗰啲真人 show 咯，喺度俾緊分，係啦嗰啲啦。跟住之後咁好啦，你 present 完啦，成係一個英文嘅 debate 嚟嘅。咁完成咗之後咧，咁咧就真係勁似啲真人 show，有嗌你個名嘅就留低，冇嗌你個名嘅就可以拜拜啦。多謝你今日嚟interview 啦咁樣，其實好慘啊，同埋其實都好殘酷㗎。係好殘酷啊！係啊，真係，即係你諗下，你花咗大半日時間，跟住然後到最後佢就同你講我哋都係唔得啦，咁樣就拜拜咁樣。咁嗰陣時我中七好細個，我都覺得應該唔得㗎啦，即係應該都俾人 foul 㗎啦。咁點知咧佢又叫我留低喎，跟住我就得到一個 final interview。咁 final interview 又要再 reserve 一整日，係啊，即係我呢啲我就會覺得。有少少嘥時間咯，因為你要我去 reserve 一整日俾你，仲要預多另一日俾你。但係講緊嘅係我都仲未有 offer。係啊，所以我覺得呢啲就係有少少好遠咯，你車費又蝕啦，你仲要咁遠水路，又時間又蝕啦，係啦，跟住之後又要自己買套衫啦，係啊，所以我覺得呢啲就係有時諗翻轉頭會係一啲見工覺得唔係好 fair 嘅情況咯。我覺得你好彩嘅係佢都會話聲俾你知，你係 full day 嘅 interview 啦。咁我試過 in 一份工咧，係佢講到明可能 lunch hour。咁我係請咗半日假嘅，咁我去到咧係等，即係我成個 interview 係 in 咗差唔多4-5個鐘咯，即係但係等嘅時間係多過 interview 咯。但係佢事先係冇同你講，冇同我講㗎，係啊，因為我會預一個 interview 可能都係2個鐘左右，即係其實2個鐘啦，係咪？係啊，都盡㗎啦。同埋因為你個時間係可以 arrange 㗎嘛，你會覺得你 in 一個人需要1個鐘嘅，係咪？咁你就 in 你係預嗰段你 available 嘅時間去同我 interview 咯。但係我去到咧係首先叫我喺 waiting room 等啦，等完之後我坐咗一陣，跟住之後就叫我填 form 啦。即係我覺得填 form 都係一個我唔係好接受嘅事。係啊，每個人都會 send CV 㗎啦，即係你有好多嘅資料，你讀咩學校，你之前係咩公司，你全部都填晒落去。係啊，其實呢樣嘢我都係覺得好荒謬嘅。點解你收到我 CV，但係我見工嘅時候你仲要我填 application form 咧？然後你又要我將 CV 嘅嘢，然後又要搬字過紙寫翻落去，手寫翻落去。仲要佢啲 form 嘅格式有時係好亂嘅，或者係啲格仔勁細，我想填可能公司名係填唔落㗎，即係要分幾行先填得晒咯。我想一係你 send 個電子版俾我填係咪先？即係我覺得喺度手寫我嘅個人資料係我已經 send 過俾你嘅資料，我覺得好無謂。其實我係唔明啊，喂，有冇 HR 嘅聽眾咧，可唔可以解釋下究竟點解要有咁樣嘅 process 啊？即係點解我 send 完 CV 之後到我真係去見工，我又要再做翻重複嘅嘢？我覺得佢哋想慳翻一個 data entry 嘅呢個步驟咯，即係佢想你嘅資料可能入翻去公司嘅 file 入邊，可以統一翻個格式咯。咁你咪有個 CV 咯？係啊，即係我覺得你哋咪嘥少少時間，你 copy 翻人哋嘅資料落去你嘅格式入邊咯，係咪？但係你唔好要我填多一次咯。係啊，同埋我覺得都係尊重，我覺得係尊重一部分。咁如果係咁嘅話，其實你唔需要收我 CV 啦，又要咗我去填多一份嘢，嘥我時間。而嗰次見工咧，我填完啲資料啦，我交完啦，我再繼續等啦，我等咗半個鐘，跟住又冇人嚟 interview 我啦，我又走出去 reception 問佢，我想問幾時會有人嚟 interview 啊？佢話你再等下先啦，又等多半個鐘，因為我覺得我都唔好意思係咁出去催人哋，係咪先？即係我都係一個嚟 interview 嘅人，我都會想你哋會唔會有翻啲 professional？你哋會即係會唔使一個人等咁耐咧？咁我足足等咗個幾鐘咯，好黐線啊！係啊，個幾鐘都不特止，跟住再俾啲表我填啦，係填一啲proposal 嘅嘢，即係一份中文一份英文咁樣，要我寫可能千字文咁樣去解釋，我會點樣做呢個 project 啊咁樣，即係啲情景題。係啊，情景題，中文英文，跟住我就覺得我都冇人工，跟住你就要我寫呢一啲我自己嘅即係 proposal 嘅嘢，我就覺得好嘥我時間。嘥啊，同埋其實佢係勁着數咯，即係如果你諗下佢唔請你，如果佢唔請你，然後佢可以攞你個答案，佢就用咗你個 proposal 咯，或者佢用
用咗你嘅努力咯，但係佢唔需要俾任何錢你喎。係啊，但係佢事先冇同我講，你需要有一個 written test 啊，係啦，即係冇講到明，亦都冇同我講，你個 interview 係 last 幾耐嘅，係咪先？咁我都係預2個鐘夠㗎啦，但係點知搞咗4-5個鐘咯，我係覺得係好唔專業咯。係啊，同埋都幾唔尊重咯，唔尊重咯。我覺得你可以，你唔得閒，咁你咪 arrange 個時間約我後啲咯，即係你約到你得閒嘅日子或者時間咯。但係你唔係要我上到嚟之後你要等個幾2個鐘咯，即係我可能你 in 緊其他人，但係你都要預時間俾其他人㗎嘛。係啊，但可能嗰日佢淨係 in 你咧，所以佢先至可以咁樣。但係我明點解要等咁耐咯？但係最後咁佢 interview 嘅時候，佢都係問你啲，即係都係正常 interview 嘅啫，係嘛？即係都係問你啲大路問題咁。大路問題嘅，係啊，但係佢又問我religions 咯，即係我都覺得religion 都係一個我覺得未必我想講出嚟俾你知。係啊，有啲人都會真係會即係 prefer 唔講㗎。係啊，我都覺得係 personal 嘅嘢咯。即係呢啲我都覺得我都唔係好接受到。都係啊，我覺得如果一見工一涉及一啲比較 personal 啲嘅嘢，我都會唔 prefer 講。同埋我覺得見工嘅時候係要好清晰地話俾我知你哋嘅 job description 係啲乜嘢啦，又或者呢份工嘅個價錢係幾多，即係嗰個 salary 係幾多。有一啲工咧，我 interview 問佢嘅時候，佢哋都答唔到我個 salary 係幾多咯。都幾多㗎喎，好多時都係 in 完，跟住佢就會再出 offer，係啦，再同你講幾多錢，或者可能佢覺得你 OK，跟住佢先會再 send email 去問你嘅 expected salary，或者係佢出個 offer，然後同你去 back and forth 去 negotiate 咯。好少真係會 interview 嘅時候話俾你知㗎喎。但係我之前返過迪士尼呢啲工啦，咁我覺得佢哋嘅所有 interview description 所有好清楚 procedure 都係好清楚，而佢哋都有話俾我知，其實一份工係正常嘅工啦，即係需要係話俾你知個人工係幾多。都係㗎。喺你未接受 offer 之前，你要知道呢份人工係幾多，你先會去 in 㗎嘛。因為你份 interview 亦都係用緊你自己嘅時間。如果你份工好低人工嘅，咁你 in 嚟做乜嘢咧？係咪嘥我時間？即係嘥我時間咯。我覺得我 interview 嘅時候，你可以話俾我知係幾多錢咯。係啊，我覺得咁樣幾好嘅，即係大家透明啲咧，明碼實價啊嘛。係啊，我覺得幾好，咁樣就唔會嘥大家時間。不過我試過咧，有個 friend 咧見工係 first in second in， 跟住之後試過 third in 咯。係啊，我覺得呢啲真係好嘥人哋時間。即係呢啲就係都係未見官先打50咯。即係我係求職者，我係求你俾份工我，但係唔代表你可以不停咁樣去嘥我時間。即係我係覺得first in second in，我覺得呢個係合理嘅，係啦。即係如果一份工要見2次，咁我當第一 round 你去見 HR 啦，因為 HR 都係幫個 department 去篩選啲 candidates 啦。咁我覺得呢個好 make sense。咁跟住佢就話 second in 咧就係見個 team leader。咁見完個 team leader，佢覺得 OK 咧，就最後就去見個 department head。咁我就會覺得，喂，咁其實點解你哋唔 group 埋一齊啫？係咪先？嗱，你first in 你見 HR 啦 OK 啦，跟住其實你 second in 你個 team head 同你個department head 可以夾埋一齊㗎嘛？係咯，佢可以夾埋同一日，咁咪可以勉強咗個 third in 咯。係咯，同埋而家科技咁先進，你唔得閒你咪開個 Zoom 咯。係啊，即係唔好嘥人哋咁多時間，要緊張3次4次咁樣，係咪先？一次都已經夠啦。係啊，同埋我會覺得其實都好唔知啦，即係如果我在於 HR 嘅話，我會覺得好麻煩到個 candidate 咯。即係雖然佢都係求職，但係我都會覺得咁大家係平起平坐，或者係即係大家都公平啊，我都唔會想即係阻你太多時間，因為你知見工你又要特登 reserve 翻，又特登請假，係啦，要去見你嘅工，係要秘密地請假咯。同埋如果你連續請3日，係人都知道你去見工啦。咪係咯，係啦，就大家可以聽翻我哋之前嘅離職前先兆啦。係啊，就係會偷偷地突然間可能呢日又請1日，跟住無啦啦又請1日咁樣，咁呢啲好明顯就係鼠出去見工啦。但係好多人都唔想俾人知㗎嘛。都係我都覺得即係啲 interview 應該 arrange 好啲時間。係啊，即係同埋即係 group 到啲大老細一齊 meeting 嘅話係最好嘅咯。但係其實咧，你喺英國咧，即係喺英國度見工咧，係好難唔會俾前老細知咯。即係可能因為嗱，我就喺呢邊就做教育嘅工作啦，係啦，咁所以我見親嘅工咧都係即係學校啊或者係教班啊呢啲工作啦。佢哋咧係好興咧喺未俾 interview 你之前咧，佢就會想 contact 你嘅前僱主咯。即係譬如你喺個 application form 度，佢一定要你寫你要寫2個 reference， 然之後佢就會有一格問你，我可唔可以 contact 呢一個 reference，然後去 proceed 你嘅 interview。跟住咧我就會覺得其實點解要咁樣做咧？即係佢未俾 offer 你之前，就需要你 po 翻呢啲。唔好話 offer 啊，係 interview 啊。OK，interview 都未 in， 都未 in 啊。佢就會打俾你個 reference。係啦，佢就係有一格，佢就會寫我可唔可以 contact 佢？contact 完佢之後，我就去 proceed 你嘅 interview。係啊，即係而呢件事係真嘅，因為我都真係有收到前僱主話你而家係咪要見呢一份工啊？我收到佢 send 俾我嘅一份問卷係關於你嘅。當時你辭咗職未啊？未辭職㗎。哇，好尷尬咯。係好尷尬啊！所以佢嗰陣時就問我我仲以為你辭職添咁樣，咁其實好尷尬嘅。咁我就同佢講唔係啊，其實我想揾多份 part time 咋，去 support 我而家嘅開支咋咁樣。咁但係其實我都 feel 到我當時個老闆其實唔中意咯，即係正常都唔中意啦，係啦，即係一來可能佢會覺得我喺冇問過佢嘅情況之下填咗佢做我嘅 reference 啦，跟住二來佢會覺得你係咪要辭職啊？你係咪想走啊？咁樣係即係，然後我都同佢講唔係啊，或者我都同佢 say 晒 sorry 話唔係啊，其實我只係想揾多份工咁樣。咁佢
佢又笑笑口咁同我講下次如果你 sell 咗 reference 咧，最好就同我講聲啦，但係其實你知道佢，你深知其實佢唔中意咯，應該好介意，係啦，佢應該好介意咯。咁我就會覺得其實我唔知係咪純粹係因為我係工種嘅問題定係點啦，但係呢一度我見親嘅所有教學嘅工作都係要你未 interview 之前就要 contact 你前僱主，可能係 send 可能問你你覺得呢個人點啊，人格點啊，工作佢嘅工作態度點啊，各樣那樣啊咁樣，我就會覺得好麻煩咯，我唔想麻煩到之前嘅人咯，同埋我係覺得你如果請我，你出咗 offer 俾我之後，你去做 reference check 或者你去 contact 我前僱主，呢啲我完全明白。香港就通常係咁咯，即係都係請咗你之後再問翻你前僱主關於你嘅表現。係啦，我覺得呢個係好合理嘅，但係如果你喺未見我之前就要去 contact 我前僱主咧，我就覺得真係好奇怪咯。係啊，我又補唔到乜。跟住然後我又要麻煩人，所以我而家每一次可能我要去見份新嘅工，我都要去 send 個 email 俾我前僱主，就問佢我嚟緊咧見呢份工啊，可能有機會佢哋會揾你啊，或者你肯唔肯做我嘅 reference 啊？你肯做我 reference，我就寫你個名落去咁樣。而我覺得呢個步驟已經係好尷尬。係啊，喂，假如你揾10份工咧，即係我10個都填佢，跟住之後有佢收到10份嘢。係啊，我覺得好麻煩到人，好欠咗人哋一個人情。係啊，同埋你話嗰份嘢簡單，可能剔格仔yes or no 就話啫。有時有啲公司係真係成份 questionnaire 咁樣 send 俾你前僱主。你唔會知㗎，你唔會知㗎嘛，係咪？即係可能佢真係要寫少少文去話你形容一下你呢個僱員嘅佢嘅性格啊，或者佢處事啊，或者你會唔會請翻佢啊？即係我覺得呢啲係你係估唔到㗎嘛，係啊，即係所以我係覺得好呢邊嘅見工都有啲奇怪。其實我覺得有少少多餘嘅，即係我寧願你去 judge 我自己嘅表現係咪先？即係你憑 interview 入邊去睇下我嘅能力 O 唔 OK meet 到你嘅 requirement，或者憑 probation 嘅 period 係咪去 judge 你夠唔夠班去做勝任呢一份工作咯？但係如果你憑一個第三者嘅意見而去即係去睇下你請唔請你，或者覺得你能力 O 唔 OK， 我覺得係好唔 make sense 嘅，同埋係唔全面咯。即係你點知嗰個第三者嘅眼睛係咪真係雪亮先？係啊，或者佢真係私底下唔中意你咧，表面扮到好似好好咁樣，但係私底下唔中意你就會寫你唔好，令到你冇咗一個機會咯。但我諗佢哋嘅出發點就係我先問咗前僱主，佢覺得你 OK 嘅，咁好我就俾個 interview 你。即係其實我諗佢個重點係唔想嘥時間，但我係覺得其實你唔想嘥時間嘅話，你咪 Zoom in 咯。而家即係自從pandemic 之後，其實大家都好習慣 Zoom 嘅meeting啊或者 interview。咁如果你真係唔想嘥大家時間，你喺個 Zoom 度同我講幾句，見到我個樣，其實你都知啱唔啱 channel 㗎啦。咁你唔需要咁樣要我特登去contact 我之前僱主，我又要前面又要做一大輪嘅工作去同我前僱主去調問佢肯唔肯，跟住幫我填 questionnaire 咁樣成。唉，真係覺得我之前請人都需要個 interview 以填翻佢嘅 reference 嘅人嘅，咁我都有收翻嗰個幫佢填資料嘅人啦。咁佢翻嚟嘅咧係寫住佢係performance 係 good 嘅咁樣啦。咁但係我真係請咗佢之後，佢嘅表現係 not good 咯，即係都有呢一啲嘅情況出現咯。所以其實你第三者唔一定係代表佢眼睛係雪亮咯。係啊，同埋大家嘅工種未必係一樣，或者大家嘅 duty 可能都有啲出入，可能同一個行業，但係入邊要做嘅可能都唔同。係啊，或者你對佢嘅 expectation 都唔同咗，所以我覺得真係好難憑呢樣嘢去決定你請唔請人咯，只可以做一個參考咯。係啊，所以真係我諗可能呢邊即係英國呢一邊可能見工又會有呢啲奇怪嘅事情咯，或者奇怪嘅問題咯，係啊。咁唔知你哋之前見工嘅時候有冇都遇過一啲好奇怪嘅問題或者好奇怪嘅情景咧？咁樣歡迎可以喺下面留言同我哋大家一齊分享下啦。咁今集咧都多謝大家收聽啦。咁都歡迎你哋將我哋嘅 channel 去 share 俾你嘅 friend 啦，同埋 like 我哋嘅 channel 同埋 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 啦。同埋如果有聽 Spotify 嘅話，都麻煩你入去俾個5星 review 我哋啊。咁我哋下一集再見，拜拜。